華仔今年嘅解凍進度只係去到80%，但係我哋今日嚟到佛山嘅呢一度，解凍已經解凍咗100%啦！我哋一齊嚟睇下，就係呢條筷子路揮春街啦，真係年味十足啊！嚟睇下呢度聚集咗好多老書法家喺度手寫對聯啊，對比起印刷嘅對聯呢，仲係手寫嘅更有感覺，充滿傳統文化特色啊！呢度一路行過去呢，真係好似過年咁啊！好多唔同嘅揮春對聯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邊咧仲興滑落架車嗰度啊！哇！對於我嚟講最緊要咩啊？你哋最擔心嘅，馬上有對象啊！要你為什麼要這樣對我？又幫大家揾到一啲好嘅對聯啊！就係瞓醒數錢，使做撈乜都掂啊！哇！你睇下呢檔幾咁受歡迎，佢全部都係賣一啲過年嘅遊戲啊，即係炸嗰啲小食啊，好多公公婆婆喺度採購啊，有煎堆啦，我都好想買啲翻香港，因為我媽咪佢哋好中意食呢啲懷舊嘅過年食品。喂，呢檔有靚女咧，同埋頂級富婆啊，最緊要係正啊，要頂級富婆啊！我女人都係想發達啊 ！Hello， 點稱呼你啊？叫個飛姐。阿飛姐，我可唔可以寫幾個字啊？咁可以啊。我見到呢個頂級富婆幾正啊，同埋定係我要一個馬上發達好唔好啊？今年馬年好唔好啊？就咁話啦。你想你寫就我寫，或者我起個版俾你照抄。我想要金色字咯，係啊，可以啊，定係你起個版俾我照抄？哇，好有呢個畫風。飛姐唔得佢錢啊！阿飛姐，你寫揮春寫咗幾多年呢？5歲跟阿爺開始啦。咁你喺呢度擺檔擺咗幾耐啊？17、18年。最高峰咧，一日可以做到幾多生意啊？要寫幾多張啊？會寫到手軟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仲要有2026年咁樣啊！呢個馬仔都好 Q 啊！求其都可以咁有藝術感啊！哇，咩都有啊！呢個包羅萬有，馬上發達同埋頂級富婆嘅詩啦，又夠晒 fashionable。好，唔該老師，好嚟畫個圓圈先。哇，好緊張啊！點解咁多人喺度睇住啊？突然之間，嗰個你倒上你係亮啦，呢度亮啦。哇！好前爭啊！喂，呢度可唔可以連埋少少先啊？呢度，哎呀，係啊，係咪咁樣咧？可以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又係你嗰個框架控制得好好。OK， 咁我哋 show 俾各位嘅觀眾睇下啦。雖然咧就同老師傅嘅冇得比啦，筆觸咧就可能生硬咗啲咧，但係第一次寫揮春咧，我就覺得好開心啦，都幾滿意啦。喺呢度咧，祝大家新一年平安順遂，萬事勝意，掂過碌蔗，耶！